先啦。咁我哋今日所需要嘅工具啦，就係加熱器一個、電子磅一個、攪拌棒同埋2支攪拌棍嘅。咁而材料方面咧，就有分開咗油同埋水嘅部分。咁油嘅部分咧，呢個就有15g 嘅橄欖油、7g 嘅植物乳化鈉同埋2g 嘅十六醇。十六醇咧係用嚟做一個增加濃度嘅作用。咁水嘅部分呢，我哋有45g 薰衣草純露、20g 嘅椰子油起泡劑、8g 嘅桑白皮萃取液，咁用嚟做美白同埋抑制黑色素嘅作用啦。同埋最後我哋有5g 嘅甘油係用嚟做保濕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咁首先我哋咧就將油咧就係混合先啦。呢個係水嘅部分啦。咁我哋將佢哋2樣嘢一齊加熱嘅。當大家見到咧呢度嘅植物乳化鈉啦，同埋十六醇已經完全溶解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水嘅部分咧就倒入去嘅。OK， 咁大家睇下啦，啲植物乳化鈉已經係溶晒㗎啦。咁我哋而家係時候將2樣嘢就混合埋一齊。可以熄機，即係唔使再加熱㗎。咁我哋就將佢混合啦。咁大家都見到開始呈現乳白色咧，係差唔多㗎啦。你可以加入啲精油啦，大約10滴到。咁大家係可以揀你中意嘅香味嘅，撈一撈佢先。咁呢個桑白皮美白洗面奶咧，就已經係完成啦喎。下次咧節目時候，我會為大家示範點樣係去用呢一個美白洗面奶嘅。咁大家記住留意啊！